9號 C。勁真實。有個9號炒咗。大家唔好理炒咗嗰個9號啊！都係同一間公司嘅車嚟嘅。9號同冰冰冰冰，下一站唔係冰棍，冰棍咪九巴，冰棍咪九巴咯。城巴係點呀？城巴係噔噔噔噔，下一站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噔。喂，你做咩噴一噴嘅？噴一噴就係冇力，係啦。架車冇力就會褪一褪，再呢架車就魄力十足啦，係十足。
呢度係鯉魚門公園。你講咩嘢？鯉魚門公園？你做咩扮姐姐？鯉魚門公園冇姐姐嗰啲。9號揸咗之後去港島東區揸9C之後9C 有冇9A 狀元啊？10A 先係9A。邊個咁沙撲？9號 C 係行呢度嘅，唔好跟咗9號上去石澳。跟咗9號去石澳呢，就邊個要自責啊？自責，唔好諗歪，自責啫，唔好諗歪。自己嘅責任自責，自己嘅責任自責。呢度係邊度？Courage course。
興民村狗屎路線，係啊，呢架係狗屎啊，狗屎，哇！莫非去歌連臣角？冇錯，去歌連臣角嘅。係歌連臣角。好啦，去歌連臣化先。臣角唔係神化，你就神化，歌連臣化就真係，你就歌連臣化，歌連臣化火葬，係歌連臣角，唔係歌連臣化，歌連臣化係咩嚟？有幾神化？歌連臣化，歌連臣化。張國榮喺邊度火化？就係歌連臣角。唔係歌連臣化咩？